好，而家就嚟到成田嘅 Terminal One， 我呢條國內線嚟嘅，去國際線嗰度，咁啊可以接一個由英國嚟嘅交換生。今集係你嚟日本做什麼系列第3集。今次去到成田機場，只不過由英國嚟嘅香港人交換生，同佢食飯同埋送佢去酒店之外，問一問佢點解會嚟日本做交流生，了解一下呢一代嘅大學生，搶先一步同佢交流一下。有興趣成為呢個節目嘅主角就歡迎聯絡。咁係香港人嚟嘅，咁所以即係盡一盡呢個地主之誼，咁啊接一接佢啦。咁而家就揾下佢喺邊度出嚟，到着邊啊？呢度係11:45。佢話11點零嘅，咁立個都冇啦。我睇下呢個牌先，睇下有冇佢個班次有阿姆斯特丹11:45啊 ，KL861 有冇見到？我係啦，係我見到 N 啊，係睇到啦。11:45阿姆斯特丹，咁佢轉機嚟嘅 KL861，而家就通緊關。N 嘅意思就係北，原來好到着。咁睇下可唔可以捕捉到交換生出嚟嗰一刻啦？就係唔知道而家出緊嚟嗰啲人係搭邊一班機嘛，咁所以就要估啦。咁而家就等阿 Sun 出閘，咁就係唔知係呢一邊定係嗰邊啦。咁出咗嚟應該會 message 我哋，因為上一個 message 係半個鐘之前，咁佢就話拎咗再留卡，咁而家就應該等緊行李。嗱，我就冇乜信心認到嘅，我就係睇後生仔咯。呢個嘛，係佢啊，係啊，我認得。係 ，hello。你好，歡迎。你好。我點叫你啊？應該係叫我阿信。阿信，好歡迎。咁呢個係 Elton，咁係陪我咁接應下嘅。好。唔好意思，啱啱因為佢行李嗰邊仲留咗阿姆斯特丹，所以係啊。我啱填咗張 form 嗰隻，可能有少少唔好意思。唔緊要。我哋都係嚟咗冇幾耐啫，冇幾耐。係我哋喺度研究緊，究竟係你係呢一邊啦，定係呢一邊出嚟咧？日本你係第幾次嚟啊？第4次啊！我之前係旅行，之前3次都係旅行，今次係第一次係留學，以長啲嘅身份係嚟到日本呢邊。係咁你就大概留半年左右係咪？係啊，半年左右，去到8月尾或者9月頭就係交換生嘅形式。係交換生嘅形式。好，揾個地方食下午飯。好啊。你飛機幾時食過嘢嚟啊？我飛機大約3個鐘之前食過早餐。嗰個係當係早餐嚟嘅。早餐嚟。咁晏晝啱晒啦。晏晝。你有冇啲咩係想食啊？冇所謂，你介紹我 Kevin 介紹得。OK，咁我哋去個停車場度。啱啱搭完長途機有少少呆滯。唔緊要。見行李有味道咁樣，有啲心慌張咁樣，可能仲有啲呆滯咁樣，唔好意思。你係咪預先知道個行李會遲定係突然之間先？其實我都唔知，我係嚟到飛機 carrier 嗰度先知道行李檢查係佢。知點解？睇極都冇我嗰個行李篋啦，跟住佢有個職員話你個行李仲喺阿姆斯特丹咁樣，所以我填份 form 咁樣先知道。即係個行李就冇跟住轉機啦。我上一班機 delay 咗都幾多下，所以唔夠時間送過去我去東京個班機。即係人就夠時間上，行李就唔夠。都不幸中之大幸嘅人講得似就。即係幾次嚟日本旅行去邊啲地方啊？我都係去過2次東京同1次大阪咯。你係朋友啊，定係屋企人？我有2次係跟屋企人，1次係自己一個嚟。即係讀緊大學嘅年齡都嚟日本3次啊，咁都唔少咯。即係香港嗰啲同學就多啲，佢哋就好似每逢暑假又去1-2次咁都有啲。香港嗰啲廉航艇咧，同埋佢時間又近過我咁樣，就可能去嘅次數機會係多過我嘅。方便同埋近2個加埋就九州喺九州嗰邊最係啊，即係可能近2個零3個鐘。大阪都多人去，我識得。係大阪都係3個零鐘咁樣，喺東京就再遠1個鐘頭啦。係5個鐘東京好似。係啊。咁我見係約你嘅話，咁不如係嚟機場度接埋你啦。咁啊，真係唔該 Kevin。背囊係咯，就咁擺都冇問題。你係英國嚟㗎嘛？係嘛？係，我喺利物浦嗰度。利物浦，中途去英國嘅係嘛？我同我爹哋媽咪都一齊。我有個家姐都係去咗英國嗰邊而家。佢大概幾耐啊？去咗大約今年3年幾到啦，今年第4年咯。
咁去到係啱啱讀完中幾定係讀緊中幾？讀完中四之後就去英國嗰邊。咁而家係大學第幾年啊？我喺英國嗰邊就大學 Year 2嘅而家。哦，今次就係學校嘅交流活動嚟㗎，係嘛？係學校大學同大學之間嘅交流，因為我間係 LJM， 即係利物浦一間大學同神奈川大學有一個聯繫關係，所以就有一個可以交換留學計劃咁樣，我就參加咗呢個計劃。咁佢使唔使要啲咩要求啊？要同人哋鬥㗎？我就要寫一張 form， 就係問你點解想去神奈川啦。你會帶俾利物浦同神奈川大學有啲乜嘢嘢，跟住就咁樣填。咁認真㗎？佢哋就揀其中一個，神奈川好似係得一個亞去嘅啫。哦，一個人可以係啊。哦，咁有冇其他選擇㗎？交流？交流就有日本國內有幾多個？有冇？日本有2間，係神奈川大學同法政大學。哦，法政大學即係東京啦。係東京嗰邊。哦。喺利物浦識，我有個日本 friend 就係法政大學交流，我都有邀請佢屋企玩嘅，我覺得。哦，即係佢喺法政大學利物浦。哦，我幾得意喎呢度。嚇！你就揀咗神奈川大學啦。即係嗰交流內容有冇話係department之類嘅？都係要跟翻我原本讀個學系咁樣嘅，所以我都係揀翻國際機緣學部咯，去到神奈川嗰邊都係。我即係可能法政嗰度就未必啱啦。法政都應該得嘅，但係因為嗰陣時我就需快手啦，因為我嗰陣時第一次佢個 PowerPoint 就係 show 得神奈川大學啫，咁所以我咧嗰張 form 全部嘢都寫晒神奈川大學，咁就我又懶得改，所以就淨係揀咗神奈川大學咁樣咯。我都唔差嘅。神奈川大學都有，我識一個好出名嘅畢業生咯，係伊東純也踢世界盃日本隊嗰個。呢個好多方面出名啦，佢係即係除咗係踢波之外，咁就係啲。不過嗰樣就搞掂咗一件事咋。當然佢係即係入國家隊已經係一件事啦，跟住助攻又 OK 啊。佢助攻我記得好似世界盃外圍賽有一段時間佢係一場4個助攻嘅，對敍利亞5-0嗰場。係咯，即係佢係完全係技術上係冇問題噶嘛，仲要係對於隊 team 係好重要嘅人物嚟噶嘛。有幾多人去報？你有冇聽到翻嚟㗎？英國嗰邊就可能會上去美國、加拿大啲其他歐洲國家留學嘅人會上去嗰啲國家多啲。日本呢邊比較遠，所以可能就比較少人揀。即係你話日本佢啲人知唔知道喺邊度嚟㗎？應該都會知嘅，佢哋聽到 Japan 都知係邊度嘅。而家住日本咁樣啦，咁日本啲土生土長嗰啲問佢上海、台灣同埋香港，咁佢哋都搞唔掂噶。唔好理其他國家係搞緊乜㗎啦。譬如你話英國，佢俾張地圖佢指日本喺邊度，如果指到嘅話，已經好勁啦，我覺得。都如果真係有睇過世界地圖，都已經好勁。以你嘅喺譬如大學嗰啲同學又好，中學同學又好，即係中意日本嘢嘅人多唔多？佢哋聽到 Japan 會講 amazing 咁樣 ，exact 哦 Japan 咁樣，嗰啲嘅反應就係。咁佢哋會諗起啲咩？秋葉原、打機定係點樣啦？佢哋有啲人會睇 anime。哦。跟住係咪都係 Naruto 好受歡迎定係好多都得？都係龍珠，英國就好多人都好中意龍珠。即係龍珠都係好出名嘅。同埋喺利物浦佢哋會講 Endo， 佢哋都會知遠藤航同南野。哦。我哋都對呢兩個球員都有好深刻嘅印象。南野佢 Minamino 咁樣啊？係，對都 Minamino Endo。哦。哦，即係佢哋唔會話咩 Takumi 咁樣。佢哋 Taki 嘅，佢哋好似叫 Taki 咯。哦 Taki 哦，即係南野拓實。Takumi 哦，咁啊容易啲叫啲啦。佢哋 Minamino 佢哋好似好難發音。好難發，係有啲難發音嘅。同佢哋傾嘅都係傾足球比較多。啲足球小將咧，佢哋會唔會睇啊？足球小將佢哋反而係球星睇多，可能係唔同 generation 咁樣。哦，係球星嗰班會睇多啲。好似費蘭道托利斯都有睇足球小將。或者我記得係咩西班牙嗰啲。係西班牙嗰啲，阿古路都好似有睇動漫。係咯係啊！我都未同我爹哋媽咪講我。不過你你同佢講話安全到步，而家去食嘢。佢哋依家應該夜凌晨下令時間就差9個鐘，處理行李都已經個腦好亂啊！我即係咯，啲行李唔喺手咁樣就。今日去到酒店嗰啲拖鞋全部都喺個篋裏面，難㗎，要慢慢㗎。如果佢父母會好擔心啊，定係會即係佢哋嘅反應係點樣啊？佢哋都支持我去嚟呢邊留學，但係佢哋都始終都係會擔心，因為都係第一次自己一個去咁長嘅時間，6個月。即係之前我嚟日本就去
14日都2個禮拜都算係比較短，所以佢哋都 OK。但係今次又因為長啲，所以可能就會擔心啲嘅。咁啊係，都擔心嘅。你翻學校嗰度係橫濱附近嘅係嘛？喺橫濱啊，係咯，因為神奈川大學如果即係本身個校舍應該係再遠啲噶嘛。即係我個宿舍都係喺東神奈川車站行過要22分鐘咯，行翻學就喺Minato Mirai嗰邊。哦，好。都比較新，因為我個學科校舍就係新嗰邊，所以就每日都要去Minato Mirai嗰邊翻學。哦，如果係神奈川大學本身嗰個校舍應該係好偏僻嘅喎。係好偏僻嘅本身，我個宿舍嗰邊同埋嗰個 main campus 都係喺山上面。係咯，main campus 係啦，呢啲咁嘅鄉下地方，即係同英國個感覺係咪唔同啊？你覺得健開啲鄉下地方？鄉下地方就英國就比較多馬同埋羊咁樣，畜牧業農場就比較多。即係你搭車嗰陣時見到就係可能成大塊草原，跟住就有仲要冇車。英國就要啲草原係冇車，唔會依家都仲有條馬路咁樣兩邊都有車。英國嗰啲係冇，公路隔離就係全部都係草。我之前都有去過嗰個東成田車站。哦，幾得意嘅嗰個車站。即係你喺我講之前，你自己都去過㗎啦。係啊，係 Kevin 嚟拍條片之前我都去過一次咯。講過有啲興趣，唔係荒廢咗啦，叫冇咁常用嘅舊車站，但係仲 work 緊，因為又行過去睇下，跟住見到佢有個圍欄咁嘅，後面係有啲已經冇再用嗰啲小食亭啊，同埋 Skyliner 嘅閘口咁樣，都幾得意啊！你有冇用電筒照入去啊？我就咁用部電話舉高咁樣影啊，我調電筒照又唔夠。哦，而家我哋就差唔多到啦。OK， 呢個冇問題啦。我哋而家已經覺得係暖嘅，好暖嘅，好暖啊！好陽光普照啲啊！英國係凍成點啊？呢幾日係英國就佢其實依家慢慢都暖翻，但係凍嗰時可以去到1-2度都得。落雪咧有冇落雪啊？落雪今年落咗2-3次。哦，咁都唔係，即係你住利物浦嗰度都唔係話。利物浦都唔係話落得多雪嘅。哦。住東北啲啦，可能多啲雪啦，英國就。哦，我哋而家喺香取市我哋。你識呢個聽過呢個名嘅？我之前買嘢有間賣動漫二手嘅叫 Mandala， 其實佢嗰個倉都係香取市。方便寄飛機。哦，係喎，隔離就成田機場。成田市。哦，呢邊嚟嘅，呢度係成田，呢度就係佐原站附近啦。呢度入。呢度入。呢度有咩好食？係邊幾檔啊？呢啲？呢3檔嘅就係。呢3檔哦。但係咧有鰻魚、烏冬，跟住就拉麵。試下鰻魚啊！咁啊係咯，呢個好似幾好喎。你試下叫啊，2個換啦豬。換啦豬做係啦。啊呢個拜託你係。好。咁你試下叫啦。執2個就隻。係啦。係，すみません。うな重2つお願いします。はい、大丈夫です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はい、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OK， 鰻魚嘢。咦，日文你都識講下個喎。識講啲，我唔係好勁。咁你起碼識讀啊呢個鰻魚飯啊？因為我漢字有專登自己拼。哦。專登睇嗰啲。有個網好多漢字可以講點讀啦，係咁睇啊，睇逼字。哦，咁你都幾勤力下喎。係。咁話大概要用30分鐘周圍睇下嘢先啦。去呢啲咁嘅細鋪頭仔，你有冇？道之亦未去過，因為本身屋企人唔會揸車，所以都係第一次啊。哦，入嚟呢度睇睇先。鄉村地方嘅物產店咯，可以叫做即係生果啊。生果水產啊！喺呢度其實日本嘅話就而家就即係近呢幾10年啊，就會話俾你聽係邊個種出嚟嘅，就係好追求呢個 traceability。係咯，你住緊呢半年咁，你會係自己煮嘢食嘅會唔會？我應該係外食派多。外食派啊！煮嘢食你識唔識㗎？煮簡單好基本啦，淨係煮啲。簡單例如咧係咩啊？煮公仔麵。公仔麵。哦，咁呢度都唔怕嘅，公仔麵有咁多款，每日唔同都可以。唔會食厭火啫。有冇聽過日本啲米係近排貴咗啊？好似唔知政府又唔肯放啲國家保留嘅米出嚟，好似有聽過有咁嘅傳聞。係有咁嘅傳聞，最大嘅原因啊，就係有啲人扣起咗啲米咯。譬
佢呢啲係一啲傳統嘅嘢食。不過呢度幾得意嘅。英餅係英餅。Sakura mochi。係啊，呢個係關東 style，呢個係關西 style，兩個都係英餅嚟嘅。呢個捲住，呢個係用鹽醃過嘅葉，櫻花樹嘅葉嚟咁樣夾住一個呢啲咁嘅餅咯。係喎，呢個真係鰻魚出產鰻魚。咁呢啲就冇落汁燒嘅，冇落嗰啲葡係啦，葡燒汁。聽講呢度係除咗昆明湖以外嘅一個盛產鰻嘅地方。聽講。咁呢度係鰻魚係高級嘢。如果你住嗰啲地方，學校係會唔會係有廚房嘅咧？共用廚房咯，個宿舍係。咁個宿舍係for即係日本人冇會住㗎？有啲都有機會有入嚟住，不過通常都係預留學生俾我。留學生。咁咪可以識下其他人。識下嘢，佢咪睇下佢點煮，或者係直情叫佢哋煮咯。如果唔自己煮嘅話，黐餐你就係咩出材料費咯。都係得嘅，都。你出材料費，佢出人工。都喺屋企都試過自己整蛋包飯，不過全程係我家姐監督住我整。咁得啦，整到啊咪 OK 咯。就算整得唔好都係自己食啫。幾得意喎！呢度櫻花嘅梳巴。梳巴。佢睇啲面係粉紅色嘅。昆蟲。係啊，昆蟲係啊。呢度，咦？係燕娜哥有啦。呢個都係。燕娜哥就係咁樣。咁善良嘅一個樣。因為煮熟咗啦，煮熟咗啦咩？如果有興趣嘅，可以試下呢個。一定冇問題，佢精心挑選過一啲靚嘅蟲，好珍貴嘅蛋白質。長野嗰啲地方冇海，如果捉唔到魚嘅話，咁咪食蛋白質就未必咁多機會。咁所以啲蟲咧就好珍貴。咁翻過去。OK，咁啦。好啦，呢個就係鰻魚飯啦。咁呢個就係山椒嚟嘅。咁咧可以審少少試下睇下咩嚟咯。你有冇食過嘅之前？咁你就試下呢度嘅鰻魚睇下點樣。咁點樣有咩感想？新即叫即燒啊！即叫即燒，食落去好溫暖嘅感覺。跟住碗湯就有啲乾。呢個係魚糕，普通魚嗰啲膚啊。鹹鴨卜膚係啊。下面嗰個就係魚嘅乾。咁呢個就係鰻魚乾啊。內臟係啊。我平時都有食個魚嘅內臟，所以幾正。係幾正啊！係啊。我覺得好啦，啱晒你口味。係咯，鰻魚飯我覺得係日本以外嘅地方，唔係咁輕易可以食到啦。利物浦就都比較少咁靚，即係一個鰻魚盒。通常都啲利物浦啲就係鰻魚壽司、壽司咁樣咯。即係佢係寫明係鰻魚，唔係月子。佢係寫英文咁樣 L， 因為3種咧英文都可以叫 L 噶嘛。係咁，鰻魚就比較珍貴啲啦。拉麵就周圍都有啦。拉麵多嘅，天當都好容易啦。天喎，嗰邊都多炸嘢。係咯，嗰邊多炸。呢度都好多炸嘢㗎。你去可樂餅啊啲。係你去超級市場咧，咁你就會見到好多炸嘢㗎啦。第一次嚟日本留學，第一餐食豐富嘅鰻魚飯，咁係燒得幾好嘅，同埋新鮮出爐。睇過有啲整嘅師傅，真係有啲係逐條骨咁樣掹㗎。係，佢日本有陣時 YouTube 都有多啲片，都係佢哋好用心嘅。係佢用嗰個鉗咁逐條咁好快咁掹出嚟。米汁都好食，有啲汁係啲汁佢好食。配埋撈埋啲汁好 perfect 啲。有啲骨底有啲豐合燒汁。阿信，咁我想問下你，係咪本身都係中意日本㗎？本身係即係細個開始接觸日本嗰啲動畫啊，嗰啲電視台都有播，跟住大個下就中意聽日文嗰啲歌咁樣。係。跟住嗰陣時疫情就咁啱學校停課，就俾我多啲時間去自己接觸下日文咁，所以就買咗啲日文嘅書睇下咁樣，就首先係學50音，然之後再慢慢學嗰啲句子點樣講咁樣。主要係動漫啊、打機嗰啲咧，會唔會咧？打機我細個係玩我表哥啲 PSP 啦，跟住又係用日文寫，但係嗰陣時細個又唔知咩嚟，睇唔明。跟住大個就依家玩 FC Mobile 就特登揀日文旁述，就訓練下自己聽力咯，當係。咁就係因為動漫，咁你就中意咗日本呢個地方，咁令到你想去學日文嘅咧？因為如果想了解日本深度啲嘅文化，可能學咗佢哋嘅語言先會更加睇到啲真係唔識日文
或者日文未有熟嘅，可以睇到啲唔同嘅一面咁樣咯。係啦，我記得即係以前咧有一段時間咧就係嘟字幕組，跟住出字幕啦，跟住咧有陣時有啲可能係外國人唔係好明嘅嘢咧，跟住佢有大段旁述，即係有啲説明咧喺上面個畫面係滿晒噶嘛。佢會特登講到明嗰樣嘢係咩嚟啊咁樣，特登有個小解説咁樣。即係佢即係如果憑嗰啲嘟字幕組嘅話，其實都可以了解好多噶啦。即係你都覺得係唔夠嘅，想係直接知道佢講乜。直接知道就係有種可能滿足感都有機會有。咁你而家大概日文你學咗幾耐啊？我自己學就睇書喺疫情學咗4-5年左右咯。係有冇即係翻學去學啊，或者係教材啊？翻學就冇，我都係喺網上嗰啲免費教材多。冇網上見晒教材，即係 YouTube 嗰啲會唔會睇下？YouTube 都有啊，嗰啲想發音正啲，可能會聽下 YouTube 聽多幾次，同埋自己又跟住講對住塊鏡講做口型咁樣，可能都有對發音都會有幫助。你都幾認真喎，我都係特登擺塊鏡喺個書台面前，跟住播一下就對住塊鏡嗰啲練一下咁樣。好認真，我都冇咁認真去學。係咯，咁你咁認真學，即係頭先都見你嘢都有翻咁上下識得日文啊。咁你個問題就不大嘅。你有冇打算咁喺啲交流呢段時間，你有冇啲具體想點樣做啲咩，或者去邊度玩？有冇啲咁嘅計劃啊？即係5-6個月都個時間比較長，可能去啲自己本身未去過嘅地方，或者比較偏遠嘅地方，可能例如溫泉鄉嘅地方，好似係收善丁，好似善收丁，好似收善子係嘛？係嗰個好似我之前玩過隻 game 喺嗰個取景，係想去嗰個聖地巡遊咁樣可能。休閒咁樣幾舒服咁，可能去睇下。呢個唔難。喺城市，平時喺東京23區你睇唔到嘅風景。咁啊係。啲返學基本上係星期1至5都會有堂上㗎啦。我好似係我暫時揀咗嗰個時間表咧，就係星期1係 day off 嚟，星期2至5上堂。醒目喎！係啦，我特登想整一日係 day off，咁樣可以俾自己有啲休閒嘅時間去做，想去啲可能例如偏遠啲嘅地方，可能嗰日就特登揀星期1去咁樣。係喎，頭先就喺車度問過你，就話要交表，跟住要寫你嚟日本即係點解你要嚟日本？你可以為神奈川大學帶嚟啲乜嘢，或者係同啲學生點樣交流？咁你係大概寫咗啲咩？大概我有講過我有基本嘅日文水平啦，咁樣我就可以，如果用到日文傾偈交流，我就可能會知道更加深入咁了解到日本嘅文化同埋英國嘅文化，再將佢哋兩個比較下，睇下兩地嘅文化有啲咩唔同咁樣咯。都係幾正路嘅內容，咁佢就係啦收咗你，咁你就唔會話你其實係想睇波咁。答呢啲就通常都係要寫正面啲嘅內容嘅，如果想。大概寫幾長啊？嗰個理由。佢每一條題目好似答大概寫150至200字左右啦。咁都其實唔係好長嘅啫，幾行嘅啫喎。係，不過佢有5-6條問題問你。有冇啲咩好刁鑽嘅問題啊？刁鑽嘅問題，佢其實都比較直白嘅，都可能同課程有關啊。佢問點覺得你自己適合成為一個交流生？點解你可以同埋有啲咩帶到俾學校，帶到啲咩俾嗰邊嗰間學校咁，都係類似啲咁嘅問題。咁你應該冇問題啦，你應該。希望自己冇問題。你即係本身中意日本嘅，咁你會我感覺到你會即係好積極，即係同啲其他同學去傾下偈啊。我都會努力去識唔同背景、唔同文化嘅人，我會盡力努力㗎。講下呢度我有啲興趣，咁點解你會睇我 channel 嘅？因為我見到你個 channel 拍咗條片係講東成田車站，我覺得我本身對東成田車站都有啲興趣，咁撳入去睇下。我自己都去過啊，本身一個幾神秘嘅地方咯。開學係4月啊嘛，係咪？係開學係4月7號。4月7號，咦？咁而家仲有大概接近1個月嘅時間。咁呢段時間係你會做啲咩呢？有冇啲打算呢？喺開學之前，學校都其實都有啲 orientation 嗰啲，都真係會俾啲交流生嚟適應下日本嘅生活啊。佢會帶你去開銀行戶口啦，開嗰啲開得嘅係開電話嗰啲電話卡咁樣，有個日本電話咁樣會方便好多種都。或者喺
之後睇有冇機會再去問下你，即係喺日本嘅生活係點樣啦。更新有嘅有啲得意嘅嘢再同翻 Kevin 你分享。係呢個我都覺得係今次聽你講到，即係知道好多嘢。即係身邊嘅人多數都係譬如經營管理簽證啊，或者係住喺日本你一段時間嘅。咁阿信你咧就係即係比較對於我嚟講係比較新鮮啲嘅。咁就係希望有機會過去見一見你，問一問你，睇下你生活咗一排啦，有咩對呢個日本有咩感想？好啊，好多謝你，多謝你，多謝 Kevin 俾呢個機會俾我接受上嚟採訪。OK，多謝你，拜拜，拜拜。